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嚟屯馬西。今日想講嘅係素描嘅目的啊。好，我上一條片咧就經已講咗一啲係達文西畫依個貓嘅 sketch 嘅我自己嘅經驗啦。咁用達文西嘅畫做一個説明啦，好嘛？咁我哋講咗嗰個大細嗰個比例嗰個重要同埋寫生嗰個關係啦。咁今次咧我繼續用住依張先，我仲未講完嘅。咁就係講光暗質感啦。好啦，噏翻上次少少先。嗱，呢個會多啲 detail 㗎。大家睇到一啲好得意嘅，譬如呢張咁嘅 sketch 咧，你見到咧佢有啲 sketch 咧就係冇毛嘅，好簡單到咁。但係咧，因為一啲我認為，因為我自己都畫貓，如果佢真係對住真嘅貓 sketch，which is 我覺得佢係嘅。呢啲位咧，呢個形態啊，一瞬即逝啊！根本就畫一陣佢就走啊，所以佢冇咩時間裏邊再搞嗰啲毛啊，所以 compare with 毛同埋嗰個形狀咧，佢要做咗個形狀先啦，係嘛？所以其實佢個毛嘅質感咧係第二步要處理嘅，咁所以其實佢做咗個形，咁就完咗啦件事 OK。但係咧佢都想做一啲好輕嘅光暗喎，所以咧佢用水開咗一啲咧少少嘅墨水咧，就有啲我哋叫 ink wash， 即係咧做一啲陰影位喺度。咁就話呢一隻咁嘅貓咧，起碼佢做咗兩嘢。第一件事就係有個形狀啦，係咪？佢捕捉咗個神態啦。咁如果未睇我講呢隻貓嘅朋友咧，睇翻我上一條片啦，我唔再講啦。但係第二樣嘢咧，佢就加咗啲好淺嘅水彩喺呢度，少少色。咁你咪見到呢度光，然後側邊暗少少咯。當然啦，如果係佢多啲時間咧，其實佢會整暗背脊度咧，突翻呢個光出嚟。但係佢哋好熟啦。達文西唔使理呢啲啦，咁呢個光咁樣啦，咁啊好輕嘅、好淺色嘅 wash 啊，咁就做到一個光暗咯。咁個光暗，所以呢個素描就係有兩樣素描最重要嘅條件喺度啦。第一樣嘢就係話佢有嗰個形狀啦，形狀就涉及之間嘅比例大細啦。如果個身係咁大，隻腳係點大咧？個形狀啦，同埋嗰個伸展嗰個位置啦。第二就係話佢嗰個光暗啦。光原來上面射落嚟嘅，咁樣呢隻腳呢度暗啲，地下又暗啲，呢度暗啲。咁佢個膊頭光啲，手呢度光啲。咁呢隻手光啲，呢隻手又暗啲，然後呢度又光翻啲，有光暗啦。OK， 透過兩者嘅結合咧，你會見到佢呢度肥嘟嘟，呢度就係長條型啲，然後呢隻就收埋佢啦。咁所以你就有一個立體感，就係咁簡單啦。然而咧，有一啲 pose 咧，我相信咧佢係畫耐啲嘅。譬如咧，呢隻係瞓覺貓，咁瞓覺貓咧佢多啲時間啊嘛，多啲時間咧佢仲可以喺頭先嗰兩樣嘢係乜嘢？我再講多次啦。首先第一樣嘢係嗰個形態，亦即係嗰個大細比例。隻貓個頭喺呢度咁樣，擲住隻手仔瞓呢度落去，膊頭、身、大髀、大髀大髀咯，佢貓嗰啲位，即係腳板嚟嘅，呢個小腿啦，可能人叫小腿，咁條尾係咁樣 ，OK， 有晒嗰個位置，然後有光暗啦，有 wash up， 跟住佢又有多啲時間，因為佢瞓耐啲啊嘛隻貓，咁佢可以再標咧，就標啲毛咯，毛就係喺度梳一啲幼嘅線咯。就係質感咯，就係一隻毛貓嘅質感咯，咁你可以再加多啲嘢落去咯，得唔得？清楚嗬？好啦，咁個毛貓嘅質感咧，我亦都係用達文西去做一個最好 example 啦，即係達文西唔會錯啦，我話 assume 啦，好唔好？咁但我覺得普通人畫畫都唔好去高估自己會叻過達文西啦，其實冇乜可能㗎。咁所以 as 一個 example 就喺裏邊理解翻達文西一個 model answer 佢有乜嘢叻。咁你咪去學習咯，就係咁樣學畫畫啫嘛。咁你咪睇到佢點樣畫嗰啲毛咯。咁嗰啲毛咧，佢除咗梳理咗嗰個質感，即係話咧，原來啲貓嗰啲毛咧，個膊頭呢度係咁樣生，然後嗰個背脊係咁樣生，然後都咁樣生之外咧，佢仲可以形成一個質感嘅。譬如呢度嚟嘅，佢初頭應該有個 wash， 然後再加啲毛咯。
或者加完模再有 wash 我唔知佢做邊樣先啦。佢可以兩樣嘢同步去做啦，係嘛？然後呢隻貓有少少深少少嘅位嗰度加啦，可能有幾笪毛嘅色係唔同啦，係嘛？咁我哋有嗰個毛嘅疏密啦，然而佢密啲嘅位置又可以形成咗佢嘅立體感嘅光暗嘅表達啦，好冇？第二就係話咧，你見佢咧，佢後邊呢度咧就會排啲橫線啦，咁就呢度變咗依一忽嘅顏色嘅暗啲，再突翻個光出嚟啦，所以佢建立翻一隻貓瞓喺地下嗰個關係啦，即係話嗰個地板係咩顏色，佢瞓落去形成咩陰影，係成個整體去做啦，因為更加多時間去做嘛。然而咧，再標翻上去咧，佢就仲可以做到一啲線嘅虛實啦，即係話邊啲線係有啲，邊啲線係粗啲啦。所以其實我哋見一隻咁簡單嘅貓嘅 sketch 咧，達文西畫嘅啦，佢裏邊包含咗係咩嘢咧？佢對呢隻貓咧好深入嘅理解，先可以做到呢一個程度，好舒服、好自然嘅貓。我哋再望其他嘅 sketch 啊，嗱，你睇下呢個幾鬼得意，呢個就呢個 position 又係好難畫噶啦。佢隻貓個頭擰咗啦，咁你見到呢兩隻好，呢兩個好近嘅，即係呢隻係咁啊，然後下邊呢隻貓就咁啦。我喐個鏡頭啊，唔好意思。好啦，咁可能佢咁點解會咁畫咧？佢就係隻貓係咁樣樣啦，跟住畫下佢就瞓鬼咗，即係腳伸翻開啦。咁佢繼續喺下邊再畫啦。即係我自己前日就係畫 sketch 係咁畫噶啦嘛。咁咪再開多張咯。咁咧嗰個頭就係咁樣扭啦，佢又咁扭咗過嚟啊嘛。咁啊佢咪再喺度畫咯。所以完全係呢個係 for 所有畫畫嘅人，特別係新手。就算我哋畫咗幾廿年咧，我都認為係呢個態度好好嘅，就係你將你自己放低，你唔好將自己嘅擺自己咁高啊，即係嗰種自認為有咩要表達啊，人哋要讚你啊 ，no，呢啲全部唔重要噶。喺偉大嘅藝術喺自然面前，將自己放低先。你靜一靜先，你望一望前面隻貓係點樣先嚇？佢咁樣個頭嘅喎，咁個頭個嘴係點樣咧？原來個嘴係咁喎，然後咧有深淺啦。我覺得呢條線係深色啲，咁佢墨汁咪深啲流落去咯。隔離呢啲咪幼啲咯。然後個鼻就喺度咯，兩隻眼喺度咯。然後呢一筆重少少嘅，因為係分開額頭同耳仔啊嘛，咁咪分開咯。嗱，你就咁睇佢嗰個耳仔嗰度都深淺㗎，上邊嗰粒深啲，下邊淺啲㗎。上面嗰個係深啲，因為同後邊要分得開嘛。跟住隻手咧就夾咗喺度，有啲毛楞住佢，咪係咁畫咯。所以亦都係單純嘅寫生嘅就係呢一張，你就會明白其實係方法之外，抱住一個乜嘢態度去對萬物咯。所以我成日強調咗1000次喺我嘅直播度寫生係能夠解決任何方法嘅終極嘅畫畫嘅方法嚟嘅，係啊，尤其是喺而家畫畫嘅世代啦，有好多 AI 畫畫啦，好多嘢啦，但係嗰樣嘢，我個人認為係唔可能取替到畫畫嘅，亦都畫畫裏邊更加取替唔到我哋傳統寫實畫寫生嘅呢一個方法，因為呢一個方法咧係完全可以將你自己嘅嘢清空咗，抱住你觀察嗰個物象嗰個心，然後去學識理解同埋尊重呢個自然，就係呢個就係畫畫嗰個應該有嘅態度。我個人認為，我認為係萬事萬靈嘅。當大家我哋畫寫實畫嘅人係唔存在冇靈感嘅，因為我哋唔係靠靈感去畫嘅，我哋靠觀察去畫㗎。我只不過係將一隻本身好可愛嘅貓，透過觀察將佢畫落張畫嗰度。咁我再噏多1分鐘，咁你好多人
就會話，尤其是根本原來由小學、中學已經開始，老師可能教你畫畫要有自己嘅風格，要表達到自己。咁我覺得全部都係廢話嚟嘅，唔應該有咁樣啊！尤其是係初頭學畫畫嘅時候，記住畫畫嗰個風格係單純副作用嚟㗎，即係話你畫下個風格，等佢乜嘢係真嘅風格，係等佢自己走出嚟。你冇得自己一個風格，我仲係藍色，我藍色時期唔係咁樣去做，咁樣做永遠嗰個風格變咗虛偽咯。達文西畫嘅嘢好有風格㗎，非常風格，成個 Renaissance， 成個 High Renaissance 得佢一個人咁畫㗎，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學不來。但係其實達文西嘅嘢係最易學到啊。Botticelli 嘅嘢係好有中世紀將嗰啲頸拉長嗰種風格，但係達文西自創咗一樣嘢就係寫生啫嘛，冇特別㗎。所以之後嘅所謂Naturalism 自然主義嗰啲全部其實來去威尼斯嘅顏色嘅使用其實全部都係寫生。冚唪唥都係寫生，而寫生最簡單嘅做法就係素描嗰度嚟，就係咁樣啦，好嘛？咁我一連兩集講咗呢個素描嘅目的，好嘛？咁應承咗大家會講都話嗰隻兔仔，我諗我下集再講啦，好嘛？咁俾多啲 comment 試下睇下我呢個新嘅方法去講一啲我畫畫嘅體驗俾大家，因為其實係我覺得好重要啊！我覺得要理解好重要噶嚇。當然每個人畫畫嘅目的唔同嘅，有畫畫係淨係舒緩壓力淨係揾翻咩身心靈嗰啲或者係治病去治療咁嗰啲完全冇問題嘅。但係我由頭到尾都係盡翻自己嘅職責去講解我理解嘅傳統繪畫嘅嗰種目的同埋個用處就係咁簡單，好嘛？感謝大家繼續支持條文畫室，咁去幫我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俾有興趣知道畫畫知識嘅朋友，好冇 ？Enjoy us， 拜拜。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 畫材店邊啲片.com。拜拜。